Hello，我係今年 Starburst 嘅隊長啦。咁喺呢條片就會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 Baseboard project。我哋 team 啦，就大部分都係新嘅人啦，用好比較短嘅時間咧，就盡快可以做到一架所有嘢都可以 function，然後所有都做到嘅一隻機械人啦。咁就針對住今年嘅 game 就係 decode 啦。咁其實主要要做到嘅 task 就係有幾樣嘢嘅。咁首先就要喺個地下度可以去執起到啲波啦，擺上自己嘅車度，而射到落去嗰個嘅高入邊嘅，即係個籃入邊啦。基本上呢啲嘢咧，我哋呢架車就已經做到晒㗎啦。咁其實我哋原本點解有呢個 Baseboard project 嘅諗法咧？咁其實主要有兩個嘅。咁一咧就係令到我哋嘅 teammate 啦，即係比較新嘅，都會有機會真係去落手砌啦，然後要自己去諗點樣砌啦，design 啦。咁然後另外一個就係可以幫一啲即係比較新嘅一啲 team 啦，或者啲對 FTC 有興趣都可以去容易啲去接觸到呢件事咁樣。咁就因為其實呢架車都係一啲算係新玩嘅人去做到出嚟啦，咁所以就變咗佢係一定係簡單，但係同時亦都可以做到晒所有嘢。咁所以就變咗可以用呢個做一個框架介紹翻架車先啦。其實我哋架車有啲咩特別咧？就係佢就我哋係用翻晒所有 rev 啦，同埋 Go Builder 嘅 part 嚟砌出嚟嘅。咁就連一啲 3D printed 嘅 part 都唔會需要啦。咁就變咗，就算係一啲真係好新嘅人啦，自己冇一個 3D printer 都可以去做到一架車出嚟。主要幾 part 嘅就係有個 intake 啦，中間有個 transfer 就係呢一個 servo 嘅位置，係啦，中間呢度。咁然後最尾就咧會有個 shooter 啦，咁 shooter 就係呢兩個轆，咁 power 嘅 shooter 就有呢個 motor 啦。咁個車腳就係用咗mechanical wheel 啦，咁就變咗係 omnidirectional 嘅，咁就即係佢可以自轉啦，可以平移，咁就變咗喺今年個 field 就比較多平嘅 open area 啦，就變咗架車可以喐得好啲。另外咧就呢度用咗一個 active intake 啦，咁都係 ground intake 嘅，因為要喺個地下上邊執啲波上架車度啦。呢個咧就其實係呢啲一條條咧就係橡筋嚟嘅。咁佢就係一個滾筒形式啦，就長開住佢就會轉啲波入嚟。咁呢個就會係用一個 Cortex motor 去 power 嘅。咁跟住其實呢一個高度咧，就係因為我哋發現咗其實今年嘅波同官方寫住波嘅一個尺寸其實係有啲出入啦。咁就變咗其實除咗個波同官方嗰個唔一樣咧，佢其實就within 我哋自己啲波都發現其實個大細都有唔同嘅，所以一直建議翻，如果即係做 intake 嘅時候，或者其實 shooter 都係啦，就要因應翻可能自己啲波啊手頭上去睇邊一個高度啦，可以 fit 到晒自己嘅波啦。咁但係其實都比較容易去調校嘅，因為就係其實呢一個位置啦，裝上去都係呢度4粒螺絲，咁所以意味住咧，其實如果想校呢個高度咧，只需要扭4粒螺絲，咁跟住就可以。即係將佢上下咁樣去移動啦，一個空位啦。其實佢就係有塊膠板喺度嘅，咁佢就可以即係托住個波咁樣啦。咁其實塊膠板就任何一塊都得，咁但係最主要咧就唔可以太吹啦，因為喺我哋之後條片都可能會即係示範咁樣啦。Transfer 嗰度我哋就用咗2個 servo 嘅，咁就可以控制個波幾時可以碌入嗰個射嗰個位置啦。射呢個位置咧，我哋就用咗一個20:1嘅 rev 嘅 HD hex motor，咁咧佢就呢度見到其實大轉細嘅 gear 啦，咁個 gear ratio 咧就大概1:1就夠啦，咁就其實唔需要 gear up 咁多。見到係用咗一個 rev 嘅 traction wheel 啦，咁其實就最好咧就用一個grippy 啲嘅 wheel 去令到佢嗰個摩擦力係多啲嘅。咁但係就因為我哋手頭上就淨係得呢一隻嘅轆啦，咁所以就其實雖然佢效果冇咁好啦，但係我哋就用住先，咁都發現係即係 work 咁樣。咁呢架車嘅就係咁樣嘅一個結構啦，咁而家就可以俾大家睇翻佢真正嘅一個做出嚟喐係點樣樣。咁呢度就見到有嗰個塊板爛嘅一個情況。咁呢個 cardboard 就因為我哋嗰陣時買唔到 field 啦。咁所以就用住自己砌嘅一個嘢先。咁見到其實我哋就算用嗰個冇咁好嘅轆啦，同埋係冇乜點樣 gear up 到，其實
見到都係夠射 close range 嘅。Teams 有呢個 odometry pod 啦，或者係叫 dead wheel 咧，都可以去參考翻我哋呢個 modification 啦。咁就其實見到呢度加咗兩個 odometry pod 或者係 dead wheel 嘅。咁其實呢一個用途咧就係有呢兩個轆啦，咁佢就會可以知道你架車行咗幾多咁樣。咁就其實可以幫助到你哋我哋嗰個 period 咧，就去嗰個行嗰個精準度咁樣。其實就一定要係咁樣，即係咁樣呢個咁嘅 orientation 裝嘅。咁最好咧，其實就係兩個咁樣打橫，跟住中間一個咁樣打戙。咁但係其實兩個都 work 嘅，咁同埋始終我哋都提過幾次啦，就係呢架車最主要係想快完成啦，咁所以就只係做咗兩個啫。CAD 嘅 file 啦，都會放翻喺個下底個 description 嘅 link 嘅，咁樣就大家可以跟翻嚟睇啦。咁然後呢度其實我哋所有用咗嘅 part 都會喺呢個 browser 嘅部分睇到晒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想知 exactly 喺邊度，就可以咁樣撳翻，就會知道其實我哋 exactly 係用咗邊一啲嘅零件，就可以大家方便啲去睇到架車咁樣。呢個就係一個我自己出咗個 game 初步嘅諗法嚟嘅。咁當然就冇真係整到呢架車出嚟啦，因為比較複雜前面呢度。咁但係呢架車嘅好處咧，就係其實佢後邊呢度見到好多空位啦，其實佢就可以做一個 storage 嘅。頭先架車都有啲類似啦，都係一個 active intake 咁，就係 ground intake 上去嘅。intake 完之後上去咧，就會係一個即係車嘅軌道啦。可能喺呢一個位置咁樣，就我有一個 pointer 就可以碌翻個 bob 去呢一個 flywheel 嘅 shooter。咁其實個 shooter 嗰個 design 都係同我哋真正整咗出嚟個架一樣，分別就係佢可以同一邊 intake 啦，同一邊射啦。咁同埋仲有就係後邊有呢個預留埋嗰個儲存波嘅一個位置。咁啊 baseboard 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之後我哋應該就會去拍一啲關於 Fusion Basic，即係可能 FTC 會用到嘅一啲skill。如果想開始用 Fusion 嘅話，都可以容易上手啲咁樣啦。係針對翻 FTC 會用到嘅嘢嘅。對呢架車有啲咩問題啊？或者係想 connect 翻我哋咧，咁都可以睇翻我哋 Instagram 啦，或者可以係 email 或者下底留言都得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